佢個價錢咧都係直線上升嘅，即係差唔多加幅係11磅咯。今日入油咧，我真係發現好貴。好多 Costco 嘅嘢食咧都係加咗個份量嘅。大家有冇諗過2分鐘可以食炆冬菇啊 Hello， 歡迎翻嚟 SMY， 我係文迪，森哥喺度揸緊車。我哋而家咧去緊 Costco， 好耐冇同大家行 Costco 啦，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睇下呢4年 Costco 有啲咩轉變，同埋有啲咩新嘢睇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 subscribe 啦。今日好貴啊，入油，今日179.9。我哋平時嚟 Costco 咧都會入埋油嘅，咁我架車咧就係入 diesel 嘅，咁啊 diesel 喺英國咧就係貴過入 petrol 啦，貴少少啦，但係就襟用啲嘅，因為行遠程啲嘅地方嘅話咧，咁啊整體就算貴咗咧，我覺得都條數喺翻度啊。不過今日入油咧，我真係發現好貴，要差唔多179.9p per lit 咯。咁我哋平時入緊咧係大概137左右啦，貴嘅話大概140、142都入到噶啦。咁但係今日真係貴好多咯。咁啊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伊朗同美國咧就係打緊仗啦，咁啊霍爾木茲海峽就封鎖咗啦，咁所以啲油價就高咗好多。咁其實都好好噶啦，有得入我已經都唔想太多怨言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快啲去攞咗我哋要買嘅嘢先。第一樣嘢買嘅就係水啦。啱啱入到嚟咧，快手咁啊攞咗2 pack 水先，因為啲水咧真係次次都會俾人攞晒啊，好誇張咯！我哋咧買水咧，通常咧有啲咧係擺喺屋企做 storage 嘅，有啲咧就係擺喺架車度，同埋佢個價錢都平嘅，加埋 VAT 都係4磅幾40支，咁其實我覺得好 OK 啦。薑同埋呢個加力咧，都係我哋好中意喺 Costco 買嘅其中2樣嘢啦。因為咧平時咧喺超市咧薑嘅價錢咧真係比較貴少少嘅，但喺 Costco 呢一度咧1kg 咧淨係4磅99嘅啫，對比起出面超市買咧真係好似抵好多嘅。而加力咧，平時超市咧就係1磅可以買到4粒細嘅蒜頭咯。Costco 呢一隻咧，佢個 size 係大粒好多嘅。如果對比起超市嗰啲，中意濃味啦，中意焗到好似成粒加力咁樣食嘅話咧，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會相對地好食啲咯。其實咧，呢一個 brownie 咧，都係我哋之前好中意 Costco 嘅其中一個甜品啦。但係我哋發現咧，喺上年開始咧，好多 Costco 嘅嘢食咧都係加咗個份量嘅。以前咧，佢一盒咧大概係1kg，而家咧係加到係一盒係成1.36k 啊，勁誇張啊！但係而家 Costco 咧，除咗頭先嗰個 brownie 之外咧，仲多咗好多唔同嘅蛋糕仔嘅款咯。呢一隻咧係杏仁蛋糕咯，我哋都覺得係幾好食嘅。佢嘅份量咧都係跟翻之前咯，起碼500幾 gram。如果我哋2人家庭嘅話，相對地會容易啲處理咯。而且佢獨立包裝嘅嘢食咧都多咗好多嘅。喺 Costco 咧，我哋有陣時咧都會買呢一種青口翻去食嘅，不過咧個份量真係有啲多嘅。哇！呢啲青口咧其實都幾鮮甜嘅。咁但係對比有一次咧，我哋喺 Morrison 買嗰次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 Morrison 嗰次真係好新鮮咯，佢用網裝住嗰袋咧，質地咧就比較爽啲咯。咁所以咧嗰個咧係我哋食過最好食嘅青口。咁但係呢個唔差嘅，不過大家真係唔好煮咁耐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快就，我諗1分鐘已經搞掂啦。不過呢2年咧，我都買唔翻 Morrison 最好食嗰陣嘅青口，可能因為呢個係季節性限定，所以大家有緣嘅話就試下啦。Costco 蝦嘅種類咧都越嚟越多啊！之前咧就係得呢啲剝咗殼嘅蝦啦，但係而家咧係有紅蝦啦，同埋另外一啲海蝦嘅嘢。咁紅蝦咧，我覺得係最好食，佢個鮮味係最甜嘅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之前咧有 friend 都試過話拎翻屋企之後，佢擺咗喺 freezer 再解凍咧，咁啲肉咧就會霉晒咯。但係我哋之前咧打邊爐咧，因為一大班人一次過食嘅話咧，佢嗰個肉質咧，我哋係覺得係偏爽，而且係真係好鮮甜。要解決嗰個儲存問題咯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哋咁樣2人家庭嘅話，如果要買一 pack 成2kg 嘅蝦嘅話，就真係難啲去保存。所以可能有時會同 friend share 啦，又或者一大班 friend 去食嘢嘅話，先買咯，咁樣會好啲嘅。
呢個魚咧都好好食㗎，佢係 cod lion， 不過咧而家個份量都係多咗㗎，成2K 啊！以前咧可以買1K 咯，1K 我哋兩個人都食2-3次。哇！今次嚟 Costco 咧，又揾到啲新嘢，就係澳洲羊架。之前咧都係食 Scotland 啊、英國嘅羊架啦，呢一隻澳洲羊來佬貨啊，睇落去咧係大件過平時英國嗰啲羊架咯。佢係做緊24.791kg 嘅，其實同英國嘅羊都差唔多價咯。雖然 Costco 啲肉咧真係幾正嘅，而且咧佢有好多嚟自唔同地方嘅肉啦，即係西班牙啊、英國啊，跟住澳洲啊。但係咧因為佢嘅份量咧真係開始越劈越大啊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都減少咗喺 Costco 度買肉咯。但係有時咧佢有一啲特別嘅肉咧，我哋都係忍唔住買嘅，例如伊比利亞豬啊嗰啲咧，真係喺其他地方好難揾到咯，所以我哋都係會喺呢一度買嘅。Sweet cabbage 咧，以前咧喺 Costco 係冇見過嘅，最近咧我哋就見到佢啦。即係如果大家中意食，即係可能日本類嘅椰菜或者韓國嗰啲椰菜嘅話咧，呢一啲咧係會再甜啲嘅。咁佢嘅產地咧就係西班牙，但係3磅45抵唔抵咧？佢話有1.6kg嘅。咁我哋平時咧買一個類似 sweet heart cabbage 嗰啲咧，都係大概69p、75p 左右嘅啫。咁呢個咧個價錢咧，我會覺得喺 Costco 買嘅話，相對就貴啲咯。但係如果中意食嘅話，偶爾買一次應該都 OK 嘅。其中一樣我哋中意喺 Costco 買嘅咧，就係呢一個秋葵啊。因為平時超市咧一包秋葵200g 左右咧，已經係要2磅幾㗎啦。但係呢一度咧係600g咧，就係4磅幾咯。我哋會覺得 Costco 嗰啲咧，每一次咧睇落去佢都係新鮮啲嘅。超市咧可能係我哋屋企附近嗰間啦。咁平時嗰啲秋葵咧都好似擺咗好耐啦，好似淋晒脫晒水咁。咁所以通常我哋都會喺 Costco 度買秋葵咯。之前咧 Costco 咧我哋都會買呢個雜菌，咁佢係6磅99嘅。但係我哋主要咧都係中意佢入面嗰啲雞髀菇咯。咁而家咧，因為之前打邊爐嗰陣同大家睇過，喺 Waitrose 咧都已經開始有齋賣雞髀菇嗰啲 pack 咯，所以而家咧我哋就會好少買呢一個啦。另外呢個西蘭花苗咧，都係我哋喺 Costco 會買嘅蔬菜之一。佢個價錢咧都係平過超市嘅。咁通常呢啲貴價嘅蔬菜，我覺得 Costco 係相對抵啲咯。但係其他有一啲嘢咧，即係好似蘿蔔啊嗰啲，我哋就會相對喺超市買多啲咯。呢個細嘅青瓜咧，我哋都係好中意喺 Costco 買嘅。我覺得 Costco 呢一個咧係我食過咁多個地方嘅最好食嘅咯，因為佢個產地咧每個地方買咧，每間超市咧都會有少少唔一樣。而呢一個呢，係我推薦嘅，平時大家可能係涼拌啦，又或者係早餐啦、夾麵包啦，我都覺得係好好，因為佢係偏健康嘅嘢食咯。即係而家話要食多啲蔬果類啊嘛，咁佢呢一個都 OK 嘅。同埋士多啤梨啦、藍莓啦，喺 Costco 呢度呢，偶爾都會有一啲好嘢嚟嘅。因為呢一度咧有一個摩洛哥嘅藍莓啦，佢個 size 真係超級大粒咯。除咗榴蓮之外，而家咧喺呢度大樹菠蘿都揾到啦。價錢就有啲貴咯，9磅49。Costco 嘅奇異果咧係一樣令到我有少少失望嘅嘢嚟嘅，因為咧佢係 Sainsbury 嘅奇異果啦，但係咧因為佢個產地咧唔係紐西蘭啊，我發現咧唔係紐西蘭產地嘅話咧，佢嗰個 quality 係會有少少飄忽嘅。有時金奇異果都係酸嘅咯，所以即係希望佢可以入翻紐西蘭版，又或者希望即係意大利啦同埋希臘呢一個嘅版本咧會優化啲咯，因為佢可能啱啱先開始喺嗰度種，個土壤可能佢仲未係可以調節到接近紐西蘭嗰個味咯。咁所以我暫時放棄佢，而且咧佢個份量係真係都多咗，變咗1.5kg咯。Kimchi 嘅份量咧都多咗，原本咧
係1kg 變咗1.5K 啊！Costco 嘅芒果乾呢，其實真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。我試過咁多次之後呢，我以前呢咪同大家嫌棄過呢一種芒果乾嘅，但係呢，而家呢，佢成為咗我最愛嘅芒果乾咯。因為呢，我試過呢兩隻啦拼埋一齊食，我就會食到呢一隻先係好原汁原味嘅芒果乾咯。所以而家呢，我係會揀呢一隻嚟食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呢，佢呢隻芒果乾呢，就係好似英國啲零食咁，會受到本身嗰隻原材料嘅影響，而令到佢嘅 quality 有飄忽咯。有時呢就會相對甜少少，有時呢就會偏酸咯。咁所以呢，呢個都係撞手神啦。大家如果係中意一啲加咗糖啊，同埋咬落去腍身啲嘅芒果乾嘅話呢，就係會買呢一隻咯。同埋而家呢一隻咧加咗糖嘅版本咧，喺 Sainsbury 都開始有得賣啦。如果大家唔想買咁大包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嗰度睇下。但係無糖嗰隻版本咧，都淨係得 Costco 而家先有啫。盒裝紙巾咧，我哋都係會喺 Costco 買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都試過唔同類別嘅紙巾啦，即係價錢貴有一樣嘢啦，第二樣嘢厚薄都係一個問題。我哋發現咧 Costco 呢一隻盒裝紙巾咧，算係個性價比最高嘅。咁啊，但係都好似有加到價咯。而家係做緊16磅100，連埋 VAT 啦，有12盒一大 pack。呢支應該係叫 Mr. Muscle， 係威猛先生啲 friend 啊。咁佢係通渠用，嗰個去水槽，就算你擺咗個格格咧，啲頭髮都係會落到去嘅。咁有時咧，我哋都係需要劏浴缸嗰個渠嘅。咁呢一隻咧係我哋試過好多隻唔同嘅通渠水啦，相對地我哋覺得係最好嘅咯。而且每一次佢都好啊咯。佢平時超市一支咧就已經要5磅，咁喺呢一度咧5磅98已經有2支咯，即係基本上直頭係差唔多去到買1送1咁滯啊！平時咧呢一啲嘅洗碗粒粒咧喺超市買都幾貴啊，我覺得。同呢一個牌子咧，而家加咗 VAT 咧8磅98咧係90粒嘅，但喺超市咧係一半嘅份量，但係相同嘅價錢咯。咁所以通常我哋都會喺 Costco 度補呢一啲，係真係抵啲嘅。雞蛋6隻，糖咧2茶匙，仲有啲橙皮添。我哋咧想買嘅雞蛋已經冇晒啦，24隻雞蛋4磅89。咁所以我哋平時係會買嗰隻嘅，佢而家都限購，每日只可以買1盒咯。但係可惜今日又冇啦，所以我哋要買呢一隻 Happy Egg 啊，即係開心嘅雞生出嚟嘅蛋啊！佢嘅價錢同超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我哋今日唔會特登再去超市，所以就喺度買埋啦。終於到咗 Pizza 區呢一邊啦。佢呢一度啲嘢食呢係真係好多種類啦。咁我哋陣間呢慢慢同大家講下邊啲呢係我哋成日會買嘅，因為呢喺英國啦，我哋未必會每一日都會出去買餸，所以咧呢一啲呢係喺補給度係幾好嘅，因為擺 pizza 平時想食嘅話呢先拎嚟食咯。呢排啦，咁其中一樣呢，我哋個 friend 推薦俾我哋嘅就係呢一隻韓國嘅炸雞啊。之前咧嗰隻韓式炸雞咧，佢係韓式辣醬嚟嘅，咁所以咧好似我呢啲唔係好食辣嘅人咧，會有啲辛苦咯。但係今次呢一個咧 Sweet Garlic 咧，佢係類似有少少甜豉油啦，加咗加力味嘅炸雞咯。個皮嗰個脆度啦，係比起之前另外嗰隻嘅韓國炸雞咧，係更加脆咯。同埋焗完之後，佢啲肉都幾 juicy 嘅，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咯，佢真係幾好味嘅。呢一個台灣嘅奇美餃子，佢係一個豬肉餃嚟嘅。如果對比起另一隻咧，我哋之前有介紹過俾大家嗰隻日本嘅餃子啦。我係中意食台灣呢隻多啲嘅，台灣贏咗啊！因為佢呢個係豬肉菜啦，之前日本嗰隻咧係雞肉菜嚟嘅，咁佢個雞肉咧有時啦會有少少雪味咯，但係豬肉呢一個咧，我哋暫時試咗幾次咧，佢個味蒸完之後咧仲係好鮮，
所以我係覺得幾推薦俾大家。佢而家係 1.5K， 其實係同日本嗰隻佢個價錢啦，同埋 size 份量都係一樣咯。其實咧撇開價錢問題，呢一個咧餃子咧都好好食㗎。佢係蝦嘅餡咯，但係佢個價錢咧就真係貴過其他嗰啲少少嘅。佢係1kg 10磅幾咯。如果大家想試下唔同嘅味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呢一隻。而家咧仲有呢個日本嘅脆皮豬肉腸。喺英國咧，好耐之前咧，其實係一路都揾唔到脆皮腸噶嘛。呢2年開始咧，不斷有啦。咁而家咧 Costco 都買到啦。即係如果大家屋企未必有中超嘅附近，咁都可以睇下 Costco 嘅呢一隻脆皮腸咯。話說最近 Costco 咧有一個優惠嘅批啊，入邊包住菠菜啦同埋芝士嘅一個批咯。咁佢係好似酥皮咁樣捲咗一條線，跟住再轉咗一個圈，就好似一個批咁啦。咁我喺 Costco 嗰個 group 度咧，係成日都見到有好多香港人話呢一隻好食咯。咁所以我今次就諗住買嚟試下，睇下係咪真係好食。因為3.99磅都幾抵，其實同平時買一個批差唔多咯。但係因為佢入邊嘅餡我都覺得係幾足料嘅。因為以前咧，我有一隻好中意食嘅呢個菠菜批啊，而家咧係成日都見唔到咯，斷貨咗幾年啦。咁睇下呢一隻可唔可以揾翻我嗰一隻菠菜批嘅記憶啦。試下啲新嘢，可能會揾到一啲驚喜。Costco 終於有鮑魚賣啦！呢個咧係急凍鮑魚咯。咁啊，裡面有6隻，其實我一路都好想試。咁今次咧，我都想買嚟試下嘅，做緊21.99磅，有6隻，過下口癮咯，又唔可以話特別抵，但係以英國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已經算好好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喺伯明翰嘅 Indoor Market 咧，其實都好少見到有鮑魚賣，咁所以難得有嘅話咧，買嚟食啦，食落肚嘅永遠都係着數嘅。另外呢一隻蝦咧，其實我哋上一次一大班 friend 喺度開 party 嗰陣咧，係食過㗎，哇！真係好好食。佢係可以就咁打開嚟即食咯。佢個鮮甜度係非常之高。佢唯一有一個缺點啫，就係太大盒。我諗我哋上次10幾人去食，咁你先會好啲咯，即係大家可以輕輕咁食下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2個人咧，真係搞唔掂。同埋咧，佢中間嗰個 sauce 咧，真係好鬼惹味嘅，點嗰個蝦。即係如果中意食蝦嘅朋友仔，呢個一定係值得推薦嘅。仲有我哋喺 Costco 會買嘅蝦，佢個價錢都有調升咗少少嘅，不過我都覺得係仲可以接受嘅。最中意嘅係呢個粉紅色嘅爽甜，有少少鮮味啦，唔會係嗰啲哇你食完全冇味嘅蝦咯。我哋係平時攞嚟炒西芹都唔錯。話說呢隻 Costco 咧自家品牌嘅帶子咧，我哋都試過嘅，佢的確係算好食嘅。不過咧，佢個價錢咧都係直線上升嘅。佢係由我哋啱啱以前嚟嗰陣咧係33磅幾啦，賣到而家變咗44.99磅喎，即係差唔多加幅係11磅咯，30幾個%啊，好誇張啊！但係而家我喺另一個地方咧，揾到一啲刺身級嘅帶子，個價錢都唔使咁貴，而且我都覺得幾好食，所以暫時咧呢個拜拜 Costco。大家有冇諗過2分鐘可以食炆冬菇啊？呢一個咧 Costco 嘅冬菇咧，我就係想介紹俾大家，佢係一個乾冬菇嚟嘅，原本係一個零食嚟嘅，但係咧，我哋個 friend 發現咗，佢掉落去個麵度煮嘅話咧，湯麵嘅話咧，佢係即刻可以變咗做炆冬菇嘅。而我哋都買咗嚟試咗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嗰個炆冬菇嘅質地咧，係完全係一模一樣嘅。所以如果大家諗住好簡單咁可以食到炆冬菇嘅話，記得要買呢一個啊！Costco 呢一隻咧無骨乳豬嘅 roll 咧，我咧喺嗰啲 Costco 嘅 group 度都見過好多人介紹啦，話好食啊！但係我哋一路都未試過嘅。佢個價錢其實都唔算平咯，800 gram 28.99磅咯。
呢隻八爪魚咧，平時咧我哋喺 Costco 買嚟咧當刺身食嘅，或者咧愛嚟整壽司啊、手卷啊，我哋都會用佢嘅。咁我哋原先食嘅時候咧，個價錢係12.99磅，有陣時13.99磅。而家咧食到咧八爪魚腳都通脹啊，大佬係19.99磅。嗱，我唔知道係咪因為佢而家變咗4條，可能嗰個重量 size 大咗啲，所以貴咗啲。但係我嘅感覺就唔係咁大分別咯，即係以我一個食家嘅角度，所以我覺得係通脹㗎啲八爪魚腳。Costco 而家引進咗有啲香港嘅 product， 就係呢個維他奶同埋維他檸檬茶。如果大家有少少思鄉，又或者好中意呢一啲嘢嘅話呢，個價錢都幾貴嘅。24包檸檬茶16.79磅，維他奶而家做緊 promotion 係平少少嘅，24包10.99磅。話說 Costco 已經開始有伊藤園綠茶買啦，係成支嗰啲啊，唔係嗰啲一包包要沖嗰啲啊。因為平時咧買嗰啲5件啊或者10件裝嘅茶包咧，都已經要5磅幾咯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好似唔算好貴咯。但係如果對比起以前香港我哋買茶嘅話，佢梗係貴啦。喺日本啊，可能百零yen就已經有一支，即係可能5蚊6蚊港紙。但係而家佢呢一度係1磅幾一支咯，抵唔抵啊？想唔想飲啊？呢個係森哥嘅最愛嚟嘅。呢個支裝茶嘅愛好者都係忍唔住買翻盒，擺翻落去咯。訪問下你先，哇！終於有茶飲啦，開唔開心啊？梗係開心啦，唔使諗啦。而家呢個世界係咁打仗，遲啲可能茶都冇得你飲啊！你要買好買啦，有錢唔係大晒啊！我喺英國咧，我真係學識咗一件事，就係你有錢咧，唔係代表住你一定有得買。油站入油已經係個例子，所以有陣時呢啲咁樣咧，佢喺度有 pack 貨俾你買，你想買咪買咯。其實你飲幾多食得幾多，所以食咗落肚飲咗落肚嘅，永遠都係最抵嘅。大家揾嘅錢呢係有回報㗎，係可以買到自己想要嘅嘢㗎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加油啊！繼續努力，繼續嚟 Costco 消費。多謝收睇 SMY。